刻的抱怨，纏繞我未幸，原是泡沫會遠飄去。無用懼怕生命，也許曲折，寫愛幻化這一頁。誰亦害怕困倦，每種死結，無力迴避過。天雨放淚亂多，誰人曾憐憫過？情迷遊離心窩，那歲月裏曲折種種分享過。命運仍屬於我，人時常交錯。如能重尋再看，別問為甚風魔，通宵着卻一次狠狠摔倒過。將不老的未磨滅，前事訴說千趟。其實我淨係想同你講清楚佢，即係無論你對我幾咁好咧，我都唔會接受你㗎，因為你又有老婆有仔女，即係我唔想破人哋家庭幸福咯，我真係唔會，我唔會㗎。你諗咗去邊啊？我出咗名女朋友多，但係有個原則，喺嗰度食就唔喺嗰度屙。況且今次你參選為你提名人，你俾人蝦我好冇面㗎。仲有啊，你啊，成支蒸餾水咁，我成日睇住你啊，你未參選完已經俾人飲晒啲蒸餾水。蒸餾水？食得滯啊！成日霎下霎下，懵下懵下咁樣，醒少少啦。上車啊！我好白痴啊！先講埋啲咁嘅嘢。你哋要贏幾時都要充滿自信心。如果坐直啲，落高啲個頭。OK。嗱 Vita， 你今次大步攬過，你要自隊3啲。得嘅，我哋乜啖就算㗎啦。咁啦，以後咁多應酬，唔知唔得閒。咪係？好啦，跟住我飲完咧就嘔晒你哋嘅身上面，等你哋送我翻屋企。快啲！好啦，嚟啊！我預祝你兩個大殺四方，冚低晒其他女，尤其是嗰個咩豬扒孫琳琳啊，贏晒冠亞軍翻嚟。耶！頂住啦！好通勝啦，星座書唔係我哋問題咧，發覺我今年啲運程咧好麻麻地喎，愛情咧事業咧全部都好失敗喎。你啊，俾心機啊，一定要贏，你知唔知啊？好迷信啦，我哋贏硬喎。咪係，俾信心啦，我睇好你哋嘅。真嘅？喂，跳舞啦！好，嚟啦！唔中意跟我換場啊？咩換場？我偏要喺度跳啊！跳舞。不過話佢喺度咗，快啲走！喂，走咩啫？應該要我哋拍咗佢啊！咪係，繼續跳。
欣啊，翻入去咯。嚇鬼啊！夠雞又試上隻得咯，驚咧？喂，唔見咗阿欣嘅，佢唔係匿埋喺結構同人打交啊嘛？好難講，你知啦，你個妹病人，縱火8個火星人，佢要打起上嚟，邊個撳得住啊？講和啦，好嘛？大家踩埋同一台戲，都算係姊妹一場啦。講串我唔夠你串噶啦，當我認輸啦，好嘛？以後冇話邊個係邊個噶啦，總之公平競爭啦，好嘛？至驚啲人呢頭講和，嗰頭仆我啫。冇嘢啊！喂，你去咗邊度啊？係咪匿埋同人打交啊？爭啲就打噶啦，佢突然間同我握手喎。佢想同你講和啊？信佢至奇啊！個八婆有收有到，要同你笑啊，要小心添啊！其實佢同人都冇乜嘢啫。既然佢肯講和咯，不如我哋同佢做個朋友啦。都唔知係神定笨啊！遲咗俾人呃鑊金啊，尤其是你個 T 君啊，因住俾人食咗你面豬啊！你講嘢好核突啊！咦，你做乜無端端講人哋喎？我老細係好人嚟㗎，你要驚啊！驚你嗰個危真咯。我出嚟玩咁多年，從來只有我玩人，冇人玩我嘅。魏真食眼佢啦。係咧？點解成間餐廳都冇其他人嘅？因為我包咗，我唔想俾其他人騷擾我哋嘛。咁好貴。咁我同你嘅開心時刻，點樣用錢衡量嘅咧？你真係揾人打佢哋啊？使擇日啊！打佢咪打佢咯，打咗佢兩個八婆塊面啊！上到台冇人同我爭添。嗰次嗰個八婆打我講話，我都未報仇。但係咁做犯法㗎喎，唔使玩到咁盡啫。驚佢咪走先咯，至憎嘅人。喂，翻嚟咁耐啊，咪成日匿喺屋企同埋公司得㗎，得閒出嚟嘈下啊嘛。怕嘈啊！呢啲地方唔啱我㗎。哎呀，唔中意嘈啊！你溝到女㗎喺度，好多女㗎喺度。嗱，喂，話好未完，又有兩件啊喂。熟口面咁嘅。真係兩個香港公主候選大熱門喎，舒婷你同佢知音。喂，靚女，食飯啦。咩啊？未叫靚女啊？彈開啊！啲人咁衰㗎。算啦，證明咧有人認得你哋好勁啊！煩嘅你。八婆，你要冇㗎嘛？好啦。嚟啦，喂，跳舞啊嚟！係啦，誒，望佢做咩啊？你而家係咪玩嘢啊？跑去，好唔好啊，八婆？你死仆街，喺我場搞嘢！好啦，差分鐘到啦，嚇！喂！先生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你流好多血啊！喂，快啲走啦！啲記者好快嚟㗎啦。你搞咁多嘢做咩啫？如果有人捉到嗰兩個男仔唔係你做嘅，我哋好大鑊㗎！我都未驚，你驚咩啫？你唔明㗎啦，香港係老大黑社會嚟㗎，如果俾人捉到你啊，劏咗你啲刺！劏都劏我先啦！你驚我連累你啊？你驚我連累你嘅咪當唔識我咯？我都係為咗你好啫。男人有兩樣嘢一定要有嘅，就係有錢同埋有吉事。
你兩樣嘢都冇，我真係諗唔到點解住俾你黐住我。我哋玩完啦，落車。冇咁啦，你知道仲愛你噶嘛？我呢條命啊，落車啊！我應承你，我改啊，我改啊！落車啊！我改啊！我應承你，落車！我會改㗎，我改啊！冇咁啊！我應承你啊！你隻手點啊？痛唔痛啊？冇事啦。今日咧真係唔該晒你啊！你個頭咧仲痛唔痛啊？哦，小意思啫，搞到要瞓病房好誇張咁啊！唔係啊，冚親頭咧可以好大件事㗎，不如照 X 光啊！我記得我喺邊度見過你啦。你見過我嘅咩？嗰日喺中華拓展阿陶 uncle 嘅 office 度啊，你又好似係撞親頭㗎。嗰日。哦，我記得啦，你嗰日企喺雷澤東隔離㗎嘛？我係個大仔啊，我叫雷子聰。哦，係啊，嗰日咧，你借條手巾仔俾我嘅，還翻俾你啊！一直袋住佢啊！嗰日唔好意思啊，我見到你嘅，不過我唔係好認得你啊。我嗰日整污糟咗之後咧，我洗翻乾淨噶啦。我袋喺個袋度咧，諗住有機會見到你咧，我會俾翻你噶。上次見到你，你又幫到我，今次你又再幫到我添。唔使客氣。哦，原來你就係雷澤東嘅大仔，睇你成日怕醜仔咁，係咪親生㗎？欣啊，唔好咁講嘢啦，人哋今日幫咗我哋㗎。好彩威哥打得啫。邊個係威哥啊？老豆啲靚咯，靠佢手軟腳軟咁，俾人打死未天光咧。咁啦，人哋都冇得罪你，佢冇啫，佢老豆有嘛。啲有錢佬冇個好人啦。喂，點啊？有冇俾人刮啦下巴？梗係冇啦，唱多5個鐘頭 K 仲得啊！走啦！佢未走得啊，咁點算啊？喂，你等佢咯，係咁啊！喂，長 K。你朋友咧好似好憎我阿爸咁嘅，係咪我阿爸對佢做過啲乜嘢咁啊？都過咗去啦，唔好再提啦。我呢個朋友咧，佢鼻係比較硬一啲嘅。你唔講我都估到噶啦。如果我阿爸對你或者對你朋友做過啲咩唔禮貌嘅嘢，我代佢向你講聲對唔住啊！關你咩事啫？其實要講對唔住嘅應該係我啊，令到你今日俾人哋打。唔關事，我自己論盡啫。咁夜啦，我送埋你翻屋企啊！唔該。呢架車我嘅。聽講佢啱啱美國讀書翻嚟，未結婚，筍盤嚟個噃。咦，最衰你啦，揀得嚟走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實會送埋我翻屋企，咁我攞手機電下佢咯。行上腦啊你，人哋溝平平啦，怕你到骨咩？哎呀，扮爽搞啦！等你嚟真啊！喂，啱恰着啫嘛，你去 disco 啦，我嚟接你。唔使啦，喺的士啦。不過啱啱打完交，好肚餓啊，出嚟食宵夜啊！你打交？你冇嘢話？冇嘢，出嚟先講啦。去千年食日本嘢啊？好唔好啊？拜拜。咦，食日本嘢正？冇你份啊！你硬親個肺，翻去唞下啦。咦，唔係啊話，係咪 friend 先？
有個姊妹第一，男人排第97嘅100數翻上嚟啊嘛！死啊你，掛住溝仔。你喺邊啊？就住啦，喺個天光先啦。爹哋媽咪唔中意外邊過夜噶嘛，你都唔想佢擔心嘅係咪？最啦咁樣，我聽日一起身，第一個打俾你。聽話先得噶嘛，要乖啊！謝晒你啦，走啦，拜拜。次次都係瞓完又走，當我係咩喎？同 Michelle 去食宵夜啦，又話要翻屋企。喺呢度㗎，唔該。唔該晒你啊，雷生。唔使客氣，你叫我阿天或者叫我阿聰都得㗎啦。希望你快啲好返啦，拜拜。我預祝你選美成功。多謝。如果有時間嘅話，嚟睇 final 啊。好啊。我知係我衰啊 ，Michelle 有好朋友，我唔應該中意藝珍，但我真係控制唔到自己啊！我都唔知佢有咩好，佢擺明就係 playboy 嚟噶啦，佢玩你噶咋。但係而家真係咩都冇啦，我選美又俾人摟，又爭落大碌錢，我媽又輸咗幾廿萬啦，連雷澤東送俾我啲首飾俾佢輸晒啦。咁藝珍咪話養你啊？定係佢諗住俾好多錢你使啊？佢又冇，咪係咯。但係佢真係好錫我噶，佢咧仲話會捧我做明星做歌星噶。你見唔見啊？佢本雜誌啊搞得幾成功啊！佢圈度識好多人噶，我真係指意佢噶啦。Pauline啊，佢呢啲人冇嘢叻噶，最叻就追女仔嘅咋，你唔好信佢啦。但係我真係指意晒佢噶啦，冇佢唔得噶。阿塔，我求你啊，你幫我個忙啊，得唔得啊？點幫啊？你幫我同 Michelle 講啦，我唔夠膽同佢講啊，你叫佢讓藝珍俾我啊！搞錯，我點講啊？我夠唔使佢哋一齊啦，但你明知 Michelle 嗰份人噶啦，咁好勝喎，我叫佢唔好，咪盞佢更加揸住唔肯放。咁我點算啊？我真係冇咗藝珍唔得噶，我會死噶。唔好喊啦你，唔好喊啦，叫你唔好喊啦。總之我應承你，我遲啲同佢講咯。但係遲到幾時喎？我驚到時俾 Michelle 串到，藝珍更加唔捨得佢啊！咁但係而家 Michelle 要比賽啊嘛，我驚咁樣同佢講會影響佢心情㗎。嗱，總之我應承你啊，比賽完咗之後，我一定同佢講㗎。咁我指意你㗎啦。早晨，喂，俾心機做嘢啊！哇 ，Vita， 你真係靚咗好多好多啊，同以前簡直唔同晒啊！係啊，嗱，你一定要俾心機啲啊！我哋呢度每一個人咧都會好支持你噶。你哋好衰㗎，翻親嚟咧都笑人哋㗎。嗱，我哋大家仲講好咗，如果你入到3甲咧，我哋大家夾錢請你食天九翅慶祝。開唔開心啊？天九翅啊？係啊！咁我一定要俾心機啦喎。陶太。陶太，做咩今日咁好翻嚟探大家？唔使彩排咩？啱啱做完嘢咋，陶生叫我翻嚟話有嘢同我講喎。佢喺房。咁我去揾佢啊。早幾日落啲同人打交，啲相晒出嚟啦。我唔知道嗰晚原來有記者喺度㗎。好彩我同我老總熟，用錢同你搞掂咗啦。唔好意思啊，陶生，成日都麻煩到你。
準決賽就嚟㗎啦，啲相登晒出嚟咧，你同你個妹都好大劑，有啲雜場唔好去啦。知道。嗰啲錢咧，我遲啲還翻俾你啊。好啊，你人工夠奀，幫我打細工。其實我有諗過㗎，做唔做得香港公主都好啊。我想翻嚟幫陶生你打工啊。唔好啦，請個香港公主做秘書，出邊啲人又話㗎啦，話我包你，以後你嫁唔出嚟要我一世。其實咧，我好戥你唔抵㗎。你明明咁好人，但係出邊啲人咧就當你係衰人咁。人哋講咩係人哋嘅事，嗱我做嘢咧最緊要向自己負責。食 lunch 啦。啊！一齊食 lunch 啊！唔好啦，我下晝走8頭做，你哋去啊。咁行啦。走先，陶太。幾咁靚？佢為咗捧我啊，嘥咗時間嘅咧。如果佢唔係咁樣捧你咧，你會唔會唔同佢一齊㗎？哇！你當我咩人啊？如果我唔冧佢，費事睬佢啦。咁即係話你好中意佢啊？佢真係咁好咩？佢靚仔啦，又讀得書多啦，又有事業啦，同佢一齊好開心㗎。不過佢嘅缺點咧就係優點太多，好多女人會黐埋佢嘅。人咧就容易變得花心啦。咁啊教死啦！男人啊最罩忌就係花心。硬花心嘅男人咧，一世人總有一個女人可以幫住佢嘅。睇下邊個有本事咧？你覺得自己可以食得住佢啊？你想話俾我聽，佢靠唔住啊嘛？關心下你啫嘛。我哋會將所有嘅程序由頭嚟一次嘅，所以大家要醒目啲，聽唔聽到啊？俾啲反應，大聲啲。係。OK。13號到你啦，容行。哎呀，你睇住啊！哎呀，都未比賽。對唔住啊。快咁。明明喺裏邊㗎。硬係捽極都捽佢唔出嚟咁嘅。咁唔疼啦，手都震晒，我幫你啦。唔使擔心喎，最多咪入醫院做手術，劏下眼皮攞翻出嚟咯，唔會盲㗎。唔出聲冇人話你啞喎。好心着雷劈，唔使驚啫，出嚟捽就得㗎啦，我都試過。咪住啊！好似有喎。啊！終於都揾到啦！都係冇事㗎啦，騰雞。好謝下你咋？我老細換女朋友仲密過換季，佢有心飛你啊！你死纏爛打都冇用㗎啦，盞嘥時間。小
姐，你走唔走啊？我鎖門啦。呢首歌真係好啱聽，咁我真係好煩。喂，你今晚個樣咧好謝喎，以前都未見過你咁嘅。做咩啊？俾嗰條喪妹搞到工又唔敢返，屋又唔敢返啊！開頭嗰陣時咧，諗住頭腦好簡單，易借易還，點知佢大窿追數咁樣，揾冤鬼追魂。計我話咧，你又唔使咁煩嘅喎。又話實 Pauline 個人咁貪錢，你掉多啲俾佢啊，咪撇到佢咯。錯，我係真溝女啦，不嬲本小利大，玩完之後咧，就賺翻筆。你要我蝕 ？No way！ 因為如果佢好似 Michelle 同蘇榮景咁嘅質素咧，都唔同講法。但 Pauline 佢又蠢又低 B， 得個殼。有陣時咧，我摸厭咗之後咧，睇多眼我都反胃。你叫我蝕個崩我都唔肯。哇！聽你咁講 ，Pauline 金雲啊，咪真係攞嚟犯賤？俾你玩完啊，都仲要咁樣唱佢。你搞乜嘢啊？你想死唔緊要啊，唔好整花架車啊！點解你對我啲態度變得咁緊要嘅？我哋之前好好嘅喎，點解我呢排揾極你都揾唔到？打電話俾你，你又唔聽歌，你又唔覆機啊？好多嘢啦，講到明冇癮嘅，係你自己要搲爛塊面。咁我玩厭咗啦，咁梗係飛㗎啦。你唔係咁白痴咁都信？你唔好講笑啦，唔係啊，我知你仲中意我㗎。阿 Pauline，我講得一次，我係文化人，我爹哋係名作家，做我女朋友啦，除咗樣靚、身材好之外啦，仲有一樣嘢，就係 taste。你睇你自量下啦，或者同你上床會 OK 㗎，但係如果你叫我帶你出嚟啦，你都唔想我俾人笑話我 bad taste 㗎嘛？咁你想我點啊？你講俾我聽啊！我由而家開始學啦，你想我點樣都得㗎，最多我由而家開始學啦。我學睇藝術電影、睇古典音樂，我睇你爹哋嘅書啊！我真係冇咗你唔得㗎，我真係好中意你㗎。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唔好再煩我，蘭斯。係真啊！蛋姨啊，我係 Pauline 啊。Pauline 咁夜嘅，有咩事啊？我想揾阿塔啊。哦，佢瞓咗啦，聽晚總決賽啊，要抖足精神啊。你有咩事睇我幫唔幫到你？媽，我未瞓㗎，我喺房度聽啊。好啊，咁 Pauline 你唔好收線啦。喂，做咩啊？阿塔，你做咩啊喊啊？係真又蝦你啊？我終於都揾到佢啦。佢同你講乜嘢啊？佢話佢之前避開我，係因為發覺自己真係中意咗我，所以要諗清楚喎。佢而家諗清楚噶啦，佢話會同我一齊同 Michelle 分手噶。唔係啊嘛？佢聽晚咧唔會睇 Michelle 比賽噶啦，佢會同我一齊過澳門，佢仲話會同我求婚噶。你講真定假㗎？真㗎。咁你做咩仲喊啊？咁人哋開心得滯啊嘛。祝你聽日順利啦，拜拜。喂喂。
夜打俾你做咩啊？俾大耳窿追數啊？唔係啊，佢打電話嚟預祝我聽晚成功啫嘛。咁都唔使咁夜打嚟㗎。佢呢份人啊，不嬲都忽忽地嘅。點啊？心情咪好緊張，瞓唔着啊？你知你個女㗎啦，平時開會啊，剔面冇隻手心都會出晒汗嘅。聽日咁大場面喎，我個心咧真係有啲卜卜跳。我好驚咧，聽日會喺個台度碌咗落嚟。自從你參選咗之後，個人都醒咗好多，淡定咗好多，攞多啲自信心出嚟。唔夠嘅，阿媽嗰份借埋俾你，你實得嘅。媽，咁你聽晚會唔會嚟睇我㗎？唔好啦，費事俾記者見到亂咁寫嘢，咁就唔好啦。我約咗你阿爸咧喺屋企睇電視，幫你哋打氣㗎啦。嗯。大家食嘢，然之後化妝換衫，化完妝換完衫之後，除咗去洗手間之外，就要留喺休息室度，唔可以走開。記住啊，唔好成日捽眼啊，滴眼淚水啊，你睇幫我搞埋啦嚇。你心機啊，你醒目啲啊真啦，唔好輸去九條街啊！淨係輸俾我好啦，唔好輸俾條八婆啊！有男人撐腰係唔同啲嘅。一個係 T 君，一個就阿珍。我哋呢啲冇人冇物又冇後台就慘啲啦，要靠自己。不過上到台咧就係靠口才智慧嘅，唔係靠啲咩床上功夫。你講嘢都幾核突㗎喎！我講你咩？認唔切。你哋三個咪一坐埋頂嘴啊！尤其是你喺14號，你再搞事，我隨時罰你停賽㗎。喂，藝珍係我嘅，你唔好同我爭啦。你邊個啊？藝珍話中意我多過中意你啊！佢而家就同我過澳門，仲話會同我求婚添。Paulina，你係咪 Paulina？揾我㗎。做咩啫？佢打電話俾我，打錯咗俾你啫。Paulina，你搞乜鬼啊？做咩 call Michelle 啊？我要同佢講清楚。我哋咪講得好清楚㗎啦。有咩事都好，過今晚至講啊嘛！你發咩癲啫？我等唔切啦 ，Michelle 係你個妹，你梗係幫住佢啦！你根本唔當我係好朋友。嗱，你中意點講就點講啦。你中意同阿倪珍過澳門嘅，你玩得開心啲。今晚唔好打電話嚟啊，係咁啦。佢講嘅嘢真㗎？唔使理佢啦。Pauline嗰份人咧，成日都亂噏24嘅啫嘛。你知好多嘢咧，唔係啊，我咩都唔知㗎。你唔講反面㗎，仲講？慧珍 ，Pauline 啊，我已經買咗2張飛，而家港澳碼頭等緊你。我哋一齊過澳門玩啦，但係你要即刻嚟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會跳海死俾你睇。八婆，你唔同我玩嘢啊！到時啲記者嚟到，我唔知我會講咩㗎。我可能會爆晒你啲嘢出嚟，到時識唔到女仔㗎啦。喂喂喂 ，Paulina。我去緊碼頭㗎啦，你乖乖地喺嗰度等我啦，好冇 ？Pauline，你講嘢啦 ，Pauline。你一早知道晒啦，你教埋 Pauline 呃我啊？我唔係想呃你㗎，我真係唔知應該點樣同你講啊！倪珍嗰份人一腳踏幾船，佢唔值得你咁中意佢㗎。你唔好嬲啦，你好嘢。欣啊，欣啊，你去邊啊？唔好心啊！做乜嘢啊？去邊啊？你快啲有啊！死啦！你唔好去。行開啊！唔好理我啊！真係冇事啊嘛！快咁長啊！我追佢㗎啦。
都話咗你一定會嚟㗎啦。你咪喺度發神經好冇？冇咗你，我真係會發神經啊！嚟啊！我求下你啊！我哋一齊過澳門玩幾日，開開心心咁。我保證啊，你一定會滿意㗎。Pauline，我哋唔可以一齊嘅。如果你要個水泡攬嘅話，你揾第二個。我唔會同你過澳門，我亦都唔會對你有興趣，女人得一個。因為我從來都冇中意過你，你明唔明啊？聽話，我而家送你翻屋企好冇？我都話咗唔翻咯，我要去澳門啊！嚟一行啊！你癲夠未啊？你話想去啊嘛，跟住個袋去咯，去啊！我真係好中意你㗎。魏真、陳海仁，你算你見到啦，你中意我唔中意你啊 Michelle， 你唔好誤會，我同佢冇嘢㗎嗱。你唔好同我爭啦，你有啦，我咩都冇啦，讓佢俾我。你溝大哥冇㗎，你溝我 friend， 賤人，以後唔好俾我見到你，咪見我打話啊！Michelle 真係唔關我事㗎。Michelle，翻去啦，其實緊得你㗎。翻啊，行啦！你關我咩鑊㗎？咩啊？我車司機。今日仲唔係個天都幫埋我，整兩粒糖仔嚟彈，一個玩失蹤，一個屙到腳軟，冠軍仲唔係我？唔好咁擔心啦，佢實趕得切翻嚟㗎。飲杯橙汁先啦，唔該。阿陶生，13號喺度啦。Rita， 陶生。唔知啊，佢突然之間走咗，我都唔知點算好。陶生啊，而家委員會喺裏邊開緊會啊，我好驚佢哋會取消 Michelle 嘅資格啊。委員會有規矩噶嘛，今次 Michelle 唔啱，我諗我好難幫到。陶生啊，不如你同總經理傾下，你幫 Michelle 求下情啊，我唔該你啊。定啲嚟，你唔好咁緊張啦，我睇幾時。陶生。Michelle 咁走咗去，為咗唔影響呢個比賽，我唯有取消佢資格啫。千祈唔好啊！佢真係有啲好緊要嘅事先會走出去嘅啫，佢冇心犯規㗎。我求下你哋啊！我求下你哋俾多次機會佢啊！唔該你啊！你要喊咩啫？又唔係取消你資格。唔係我哋唔想俾機會佢，而係佢唔俾機會佢自己啫。嗱，佢而家走咗出去，翻唔翻嚟同埋幾時翻嚟都唔知喎。如果你取消佢資格嘅話，我都唔參加啦。你而家要挾我哋啊？佢都係關心我妹啫，唔係咁都唔啱啊嘛。其實 Michelle 係比賽大熱門，個梳冇咗佢會好失色。咁咧，如果佢喺比賽開始前可以翻到嚟嘅話，又過得次出場，我就俾佢出去啦。多謝你啊，總經理。不過為咗其他女仔公平，又為咗選美會嘅聲譽 ，Michelle 犯咗錯就要罰。嗱，至於罰嘅程度就係喺個總分裏邊扣分，至於扣幾多咧，我要同啲委員會傾過，日先可以決定。唔該曬老闆，我都按本事辦事啫。嗱，你都要俾心機啊！小姐兜咗咁耐，究竟想去邊度啊？賤人都嘥曬你眼淚。咁啊啱啦，快啲趕翻電視台選美啦！你上車嗰時我已經認得你啦，
我實買你贏嘅。咁啊 TVC 啊！好，前出前進。喂，你趕得遲翻嚟啦，最好我趕唔切啦。你又唔好咁啦，心諗咪算咯，唔講埋都嚟。我知你好關心 Michelle， 但係你要知道，你係你，佢係佢，你做一切都要為自己負責。你嘅責任就以最佳狀態出賽。我知啊，但係我好驚，我個心好亂，我覺得我咩都做唔到，我真係咩都做唔到啊！我自質入虎頭蛇嚟嘅，遇到少少挫折就放棄，唔好選，你走，唔好選，走走走走啊，走啊，唔好選啦，走啊！我再講一次，你唔單止要向自己負責，仲要向我負責。因為我哋係知道嗎？啊！俾啲心機啊！唔係為咗面子嘅問題，又為咗一定會得嘅。OK， 一定會得。我一定會俾心機做到最好，唔會令你失望。好，冇問題。收到收到，唔該謝謝，最後10分鐘啊，唔好行開啊，各位嚇，係最後10分鐘，係唔該，係最後10分鐘啊，各位唔好行開。啊，又會咁塞車嘅？算啦，我後落啊，唔該。係由佢啦，啲情當我送俾你啊，小姐，祝你好運。多謝你。一刻的抱怨纏繞我未幸，原是泡沫會遠飄